嗱，42條啦，有2個 M 啦，4個 O 啦，12個 C 啦。呢啲人嚟嘅，你唔好理佢咩人啦。總之你抽7個人出嚟啦，抽7個人出嚟問你嗰個最少1個 M 嘅combination 組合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諗下咧，呢句説話係咩意思咯 ？At least 1 M。咁即係話你要抽2個人抽1個人，咁啊2個人抽1個人，我哋嘅算式就係2C1啦，2C1啦。咁你呢度下面咧，你就解開佢啦，你就變咗係4加12咧，就16個人。16個人咧，我哋就唔係抽7個啦，因為呢度霸咗1個啊嘛，咁啊7減1，咁啊抽6個，所以就16C6啦。咁下面咧，我哋要再處理咧，就係話要抽2個 M 啦。2個 M 咧就即係話你2C2啦，2C2啦，再乘咧16個人咧抽7減2，即係5個人啦。咁篤機20384 answer B boy。咁啊，順便講埋43條啦。43條咧就而家有9個 A 啦，4個 G 啦。咁而家話個 probability 概率 at most 最多抽到3個 G 嘅概率。咁不如我哋畫翻個表先啦。你而家要抽6樣嘢啊，6樣嘢。佢可以抽0啊、1啊、2啊、3啊、4啊、5啊、6啦。OK。但係你啲題目咧得4個 G 喎，係咪？咁不如我哋諗一諗啦。如果佢4個 G 有冇5個 G 啊？咪冇可能咯。咁所以就冇5個 G 嘅，冇6個 G 嘅，冇5個 G， 冇6個 G。咁我哋就通常呢啲咧就做個相反啦，係1減啦。因為1減4個 G 咧就最多3個 G， 你試下1減佢啦，就會出到0、1、2、3啦。咁所以咁樣做係最快噶啦，咁樣做最快噶。就1減咧，我哋呢度咧 4C4 嘅意思咧就係4個 G 抽4個 G 嘅combination 組合。咁跟住就得翻個9個啦，9個入面你要抽幾多個啊？你呢度霸咗4個，你 total 要抽6個喎。咁係咪仲有2個未抽啊？就 9C2 啦。到個分母啦，分母就係冇限制底下咧13樣嘢，我哋抽6樣嘢嘅組合啦。13C6，跟住撳機就140 over 143 answer C cat 就係咁啦。順便講埋第6條啦。第6條咧就問你咧嗰個叫咩啊？誤差 error。咁佢話而家就 correct to 咧2個 DP， 即係2個小數位啦。咁我哋數手指先啦。呢個6咧就係第一個小數位，第一個 DP 啦。7咧就第二個小數位。咁而家話 Y 呢個數嘅範圍係幾多 ？OK。咁如果大家都知咧，呢度咧我哋有少限制嘅。呢度咧係一個咧就有等於，呢個咧就冇等於。即係細啲嗰個咧就有等於，大啲個咧就冇等於嘅。呢個要背嘅。嗱，呢個要背嘅。如果唔係你寫唔入，你進位進咗去下一個範圍咧，其實就錯噶啦。OK， 所以呢個要背嘅。呢個有等，呢個冇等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揾翻個最大絕對誤差啦，就將佢揾翻個0.0、0.01，再除2喎。咁即係0.005喎。好啦，代翻入去啦，代翻入去1加1減，咁就係個答案啦。所以 Y 咧就係咧5.675啦，而下面嗰個咧就5.665啦。因為你要1加1減翻頭先呢個5.67啊嘛，5.67減5.67減呢個數咧，你就擺喺度。5.67加0.005咧，就係呢度。咁所以 answer 咧就係咩咧 ？answer 就係D dot answer 就 D dot 嚟。好，講住3條先。